今日係重陽節，我準時落嚟餵小白。小白話個好消息俾你聽啊！牛奶妹同埋十字眼呢已經翻去佢原本嘅位置啦，好開心啊！佢兩個可以相依為命啦。嗱，你記住啦，唔好蝦牛奶妹啦，知唔知啊？牛奶妹好陰功啊，成身都污糟邋遢。哎，冇嘢冇嘢，行山人士，哎呀唔使驚噶，翻嚟啦，爸爸，翻嚟啦，翻落嚟，爸爸，快啲翻落嚟啦。好，我而家要氹翻爸爸翻落嚟食嘢先，佢未食完噶。